惡運鑽石。哎呀，真係衰啊！今朝到而家都未遇過一件好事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，痛死人啦！係真係當黑噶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喂細路啊，你做咩踩單車唔望住前邊條路㗎？係咪你整喊我個仔㗎嚇？佢一喊真係收唔到聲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唔關我事㗎，我冇整喊到佢啊！我都係走先啦。極氣啊！啲衰運都唔知行到幾時嘅，係都係真冇其他事發生，你快啲翻屋企吧啦！阿快嚟啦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哎呀！大雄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係咁釘嚟啊！哎呀，只係幅畫跌落嚟整跌咗㗎，我以為執翻晒啲撳釘添，對唔住啦，大雄。又會咁當黑嘅，啲撳釘係唔會再跌落嚟㗎啦啩？哎呀！今日就真係當黑啦，成日都行衰運嘅。冇錯啊，大雄，你成日都係咁唔好彩嘅。既然係咁咧，我索性嚟屋企咧，唔出街，點都唔出去噶啦。如果媽媽叫你去買嘢，咁點算好啊？到時先再算咯，橫掂咁運滯啊，點都冇所謂噶啦。見你咁可憐，好啦，咁我就一於幫下你啦。嚇，你有辦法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好想用佢噶，惡運鑽石。惡運鑽石？你咪睇呢粒鑽石嘅外表好似咁靚咁啊，其實佢擁有咧無比嘅恐怖力量噶。嗱，等我示範俾你睇下啦，你拎住佢一陣先啦。有咗呢粒鑽石會變成點樣噶？大雄，你睇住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！我一啲事都冇。哎呀，痛死我啦！叮當啊，點解會咁噶？你見到啦，每逢遇到不幸啊，就會轉移到拎住鑽石嘅人身上噶啦。原來係咁嘅，咁咪幾好喎！好啦，一於將我惡運轉去其他人度啦。係啦，轉俾邊個好咧嚇？哎呀，唔好啊！你唔好將惡運鑽石交俾我啊！唔使咁驚喎，我出去揾下邊個好先。哎呀，都係咪啦？跟住去睇下先。媽媽，我出去一陣啦。大雄啊，咪成日掛住出去玩啦，得閒打掃下花園啦。留翻禮拜日先掃啦，我而家好忙啊。點解要等到星期日先至做得喎？你個大雄啊，成日都係咁樣嘅。如果你再係咁煩咧，我就送粒鑽石俾你噶啦。哎呀，呢個大雄喺度講咩啊？講真啦，我真係想要粒鑽石噶。啊，點咧？交俾邊個好啊？大雄，將自己嘅衰運轉俾其他人喎，硬係覺得咁做好唔啱噶。但係如果唔將佢交俾第二個人啦，咁粒鑽石咧就係冇用噶啦。你就我都知嘅，但係應該要點做真係最好嘅咧？有啦，我諗到個好辦法啦。係咩辦法啊？放粒鑽石喺地下度，如果邊個執到佢嘅，就當佢唔好彩啦。又幾好喎！唔知邊個會執到佢咧？係咩嚟㗎？好靚喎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！哎呀，正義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執啊，唔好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哎呀，我跌低咗，但係一啲都唔覺得痛㗎喎。粒鑽石真係好有效啊！粒鑽石係大雄你㗎？唔係啊，唔知係邊個嘅咧？唉，原來喺度，原來跌咗喺呢度。我頭先一直四周圍咁揾啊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喎。粒鑽石媽媽行街嗰陣跌㗎。我都估到㗎啦，阿福你屋企咁有錢啊，咁實係你媽媽先至買得起呢粒鑽石㗎啦，係唔係？隨便啦，隨便啦，隨便攞去啦。媽媽實會好開心啫。再見啊！搞掂。阿福佢咧根本就唔知道嗰粒係咩鑽石嚟。講得冇錯啊！大雄啊，你哋講緊乜嘢啊？冇咩啊！靜怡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就快遲到噶啦。冇錯係啊，靜怡啊，快啲行啦！你哋今日又會咁古怪嘅？總之咧，無論如何咧，都唔可以俾靜怡佢做代罪羔羊。冇錯啊，冇錯啊！有咗阿福咯，就算我點受傷啊，都唔會再有痛苦嘅感覺。
粒奧運鑽石俾咗人，係咪跌親都唔會覺得痛㗎？而家咁樣咪幾好咯？就咁翻屋企似乎浪費咗啲喎，點都要揾啲嘢嚟試下啦。喂，試還試啊，千祈唔好揾啲危險嘅嘢嚟玩，你知道嘛？不過咁難得至俾咗粒鑽石阿福喎，如果唔趁機會試下咧，咪嘥咗佢係咯。激氣啊！呢個大雄成日都係咁容易樂極忘形。技安係真係啱咩？大雄你喺度講乜嘢啊？真係啱。技安自己係大傻瓜嚟啊，冇鬼樣啊！咩話？你正話講乜嘢啊？大雄，你咁夠膽咁樣講嘢嘛？你真係可惡啊！等我教訓下你啦。要打隨便你啦，事關無論你點打咧，我都唔會有事嘅。我始終都係良心過意唔去啊！大雄啊，你都係同我放翻頭先嗰度啦，唔該你。哎呀，福啊，你冇亂嚟啊！呢個時候冇俾翻我啊，冇啊！大雄你實在係太過可惡哎呀，啦！冇啊，冇啊！居然咁夠膽，我要教訓下你啊！咪走啊！唔知大雄佢而家點樣咧？我叮當啊！大雄啊，發生咩事啊？件事係咁樣。原來係咁樣嘅，你都係黑仔噶啦，無論做乜嘢啊，都係頭頭碰着黑嘅。但係點都好啦，如果粒鑽石唔俾人嘅話咧，就完全冇晒意義噶啦。好啦，咁樣就唔知邊個會執到噶啦。哎呀！抌咗鑽石之後，只要有人見到執咗佢嘅，咁大雄你就會安全噶啦。我唔知會俾邊個執到。呢層我就唔知道啦，邊個執到都好啦，只要大雄你平安無事咁就得啦。算數啦。啊，做乜嘢啊，大雄？如果要揾第二個人替我受苦嘅話，我點都係唔忍心。說話雖然係咁樣講啫。而且啊，可能有人將執咗嘅鑽石交俾警察叔叔噶喎，係咁嘅話，警察叔叔咪無端端會行衰運。咁又係喎，我都冇咁詳細諗到後果添啊！但係算數啦，快啲去揾翻粒鑽石先啦。好啦，應該就喺呢度附近噶啦喎。唔見嘅，可能已經俾人執咗都唔定啊！伯伯噶，請問你啊，有冇喺呢度執過粒鑽石噶？我冇執過咩鑽石啊！真嘅，如果你收埋咗嘅，咁樣咧就會行衰運噶啦。哎呀，唔好喺度整蠱老人家！點解一啲都唔痛嘅？只係嗰粒鑽石。粒鑽石已經俾人執咗去啦。但係又見唔到個咁嘅人喺附近噃。咁會唔會已經交咗俾警察叔叔咧嚇？好啦，去睇下啦。咩話？你問我有冇收到鑽石啊？係啊，大概係咁大粒到嘅鑽石啦。啊！你哋兩個啊，係咪特登走嚟警局運吉㗎？一般人啊，邊有咁大粒鑽石啊？所謂鑽石啊，係結婚用嘅戒指嚟㗎咋，咁細粒啊已經好貴㗎啦。你講得咁大粒個鑽石，又點會有人跌先得㗎？係咁啊，你真係冇收到啦，咁咪好啦。打攪晒，我哋走啦。冇交對警察叔叔嗰度啊，咁究竟係咩人執咗咧嚇？咁點算呢嚇？唯有盡快揾翻佢啦。都係叮當，你唔好啦，拎啲咁嘅嘢出嚟啊！我有反省到㗎，我都知咁樣做咧唔係咁好㗎啦。而家咧淨係知道佢俾人執咗啊，有咩辦法可以揾到執嗰個人呢？有啦，我諗到一個好辦法啦。啊！你一邊行路，我一邊打你。如果有人嗌痛嘅，咁就知道係邊個執咗嗰粒鑽石啦。又係喎，要試下咁做啦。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哎呀，我頭一啲都唔痛啊，真係得意啦！哎呀，好玩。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又係咁㗎，大雄啊，做咩你行路唔睇住前邊啲路㗎？叮當啊，仲講咁多做咩喎？哎呀，點解我一啲都唔痛嘅？隻腳冇濕到㗎喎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由正話開始就一直頭痛㗎？而家對腳咧無端端又濕咗喎！今日究竟行咩衰運啊？激死我啦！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有冇人覺得頭痛啊？佢哋兩個喺度做乜嘢咧？哎呀，我頭又開始覺得好痛啦！大雄，正話你鬧我件事，我仲未教訓你㗎。咪走啊！我而家心情好差，我要揾人嚟打下發泄下啲悶氣啊！咪走啊！咁樣㗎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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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你今次走唔甩啊，大雄！等陣啊，技安，你打我都冇所謂啊，但係連對到其他人痛就唔好啦嘛。你唔好再多多藉口啦，快啲收聲，冇咁多聲氣啦！點解會咁樣㗎？原來技安執咗粒鑽石啊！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嘅，淨係覺得好痛啫。原來係技安執咗粒鑽石，既然係咁啊，等佢拎多一陣先啦。冇錯啦，俾技安一世拎住就最好不過啦，係咪？我以後都唔再打人啦，放過我啦！